可唔可以幫我哋影張相？好啊。唔該晒。見到你哋一家人咁開心，真係好有福氣嘅啫。多謝多謝多謝。話你聽啊，我就嚟抱孫啦，3代同堂啦。咁啊，其實你3代同堂咗好耐㗎啦，我喺度。好，準備好啦，嚟3、2。等等，公公眼鏡有少少反光，要走一走。係得未啊 OK，好好啊。妹妹仔好細心啊。我媽咪操心啫。哇！呢個眼神好熟啊！喂，原來天下母親嗰啲眼神咧都一樣咁美麗㗎。係啊。我講笑嘅啫。唔好意思啊。好，準備好啦，3、2、1，耶！喂，洪上線，大四喜喺入邊練歌喎，你又一早嚟探班啊？冇見咁耐，冇人俾你鬧，講嘢依然都係咁冇養分。要養分啊！你而家上線影視公司個名求求其其，你個窮編劇點做嘢㗎？一啲經歷都冇。你識咩啊？呢啲叫識力場啊！你個歷練集團又好好咩？咪又係是但求其。開張你嚟睇下幾咁人聲旺架勢堂啊！好啊，幾時啊？時間咧就係爸爸揾銀吊筒幫我揀嘅，仲請埋大四喜去唱 rap 助慶添。立秋正午12點。咁你嗰間咧幾時開張啊？今日8月7，都係立秋，都係12點，都係揾咗大四喜嚟撐場。咁大四喜去邊邊啊？爸爸，爸爸，爸爸。我哋啱啱知道啦，原來兩邊都撞晒旗。而家權宜之計，一於抹組，兵分兩路。但係一抹組，嗰個變咗唔係大四喜啦。唔得啦，爸爸，一定要嚟我度。我阿爸梗係嚟我度啦。點啊，老公？咩話？公司條街出邊爆水管，啲水噴到上去我哋3樓咁高，要封路，下晝先解封。嚇？下晝咪過咗吉時，有冇得改期啊？係啊，該會啦！我喺隔離練瑜伽都聽到晒啦。你今日搞開張都搞到你咁 hea 咁樣，好彩我冇諗住訂花牌嚟賀你啫。今日啊，開張嗰啲睇怕停執笠啦。喂，你死開啦！放心，你間公司一定可以如期開張。唔該晒咁多位。Thank you，恭喜晒大姐！點啊？係咪有聲有色先？我紅上市嘅支票永遠都會對住。真係冇令我失望啊！估唔到你哋竟然可以喺片場搭一個1比1嘅景出嚟啊！我哋上線製作必屬佳品。誒，究竟滿唔滿意啊？好好啊！有我喺度喎，冇嘢係冇可能嘅。我哋冇揸流攤㗎。咁我哋執埋啲手尾先啦。OK，恭喜晒你啊，大小姐！多謝。哇！你哋歷年集團咧門口爆水管喎，開張咁大件事要移師嚟片場同洪小姐嘅影視公司一齊搞，會唔會覺得出師不利啊？係大吉大利先啱啊！爆水管寓意豬籠入水係天時，我哋即刻揾到場地開張係地利，仲有咁多有份量嘅賓客到學，我哋有人王，天時地利人和齊晒啊！聽落講得通喎。生意人果然係靠把口啊！你呢個著名編劇轉數都好快啊！恭喜晒兩位啊！多謝麥登廚師，多謝細曹總。啊，歡迎光臨啊！不如大家影張相嚟嚇。好啊，搞個 show 嚟啊！我哋去撩隻豬。俾你㗎，你仲記得啊？梗係記得啦，廣告會賠翻俾你㗎嘛。不如你幫我帶啊！哦，得啦。姐，師傅佢哋喺裏面啊，快啲入去啊！你快啲。未係㗎，未係㗎，咁樣都未係，你戒指都戴埋咯喎，仲要咁大粒添啊！哎呀，訂婚啫嘛，佢話拍完戲跟住搞掂埋啲嘢先傾結婚，就嚟有人養，好羨慕喎。哦，而家我跟阿風少啦，加咗人工，我養你。
Bro，don't worry man。我之前係咁 sell 嘢，唔覺意喺五毛達 sell 咗個銷冠翻嚟。我而家啲人工多到咧，可以直接幫你開公司實現夢想。我連公司名都幫你諗埋啦，叫天下凌。呢個名好正啊！成功廟會，你幾時翻咗嚟㗎？啱啱落機咋，之後就即刻趕過嚟啦，太熱鬧啊！兄弟啱啦，陣間上你度打機啊！唔得啊！陣間我同我嫂嫂約咗個經紀去睇樓。睇樓你哋要搬咩？阿峰話遲早都會有自己嘅地方，咪睇住先咯。咁睇嚟就嚟好時間嘅唔止 Bonnie 喎。咩先？阿雷生，你今日嚟呢度攞幾多個贈慶嘅咧？嚇？你放心啦，我哋花籃都打孖上，你話咧？咪多謝老人家咯，搞到個仔啊都珍惜家庭相處嘅時光啊！唔好意思啊，怪錯咗你。一齊影張相，家人，係啦。各位，麻煩過一過嚟啊！我有嘢想宣佈啊！都遲到嘅咩？咩？仲有幾分鐘？係我想講，其實今日係三喜臨門啊！小玲佢有咗啊！係啊！喂，快啲叫公公啦！呢度所有嘅人，一人一封大利是。洪家同龍家真係有緣，齊齊三代同堂啊！吉時多啊！喲，作為一夜夫妻又百日恩，你哋契咗10年，我哋好感恩。當初觀眾嘅你係細路哥，陪住你成長變咗職場阿哥，結婚生仔歡樂笑呵呵，我哋多謝多謝，望你獲益良多。交個咪出嚟，大家齊嚟唱下歌。我個威哥就學識點愛白天鵝。以前只出客錯，而家和睦唔再錯。高頻出貴唔憤氣，努力將頭加咩氣，終於俾人睇起，一句好爸爸開心到飛起。我督你雲正係你做得唔好，話你人頭豬係一你學唔到，你哋有怪莫怪，笑一笑就好。我碰有仇必報，我係最型，解構人性我就最新，生仔係廢青都係命定，而家有你人生有出路，浪漫刺激係我寫都寫唔到。我係前特務，證明冇老母，槍林彈雨我都冇腳軟，點知遇上你我就即刻心軟。A0 終於零的突破，風數同路齊領風騷。以前一個人我行我素，同你一齊歷經波濤。我係典型社畜翻工好地獄，辛苦到冇晒七情六欲，於着戰爭鬧下嘈下，竟然有埋愛情結晶。孖呢哭為你練神功，當日靚仔型男，而家金元變住加工。一支公冇陰功，好彩飆到未會唔使兩頭功。我差嚇多啦，講咩好？一時間真諗唔到，唔怕啦，好人實會有好報。我最細，坐個高位唔覺威，就翻自己瀟灑過一世。我頂得我混吉，我冇粗邋遢，但一啲唔邋遢。你有童真有愛心，小強都親我愛過子華神。講實，我同灣仔10年變身，好快都係新一代男神。有你呢一句，我同你風裏去，水裏去。多謝多謝，黐住咁耐凳仔，唔好離場，繼續有嘢睇。接落8點有套新古仔，記得開住電視，包你話好睇。10年努力，我哋送歡欣，祝低開心，溫暖你哋心，記住我哋，記住我哋，後會有期。收米，全城開心愛回家啦！頭先嘅愛回家之開心速遞大結局，大家話好唔好睇啊？最尾個 rap 咧，震撼成個 hip hop 界啊！絕對係啊！正啊！正！但喺呢一刻咧，我知道一眾演員咧有少少心意送俾電視機前面同埋現場所有觀眾嘅，我哋將啲時間交俾佢哋，好嘛？好，預備，1、2、3。
愛回家之開心速遞，全劇播放完畢。多謝大家。俾我哋掌聲，台上面嘅演員，我哋亦都要多謝咁多位嘅演員咧，10年嚟咧真係幕幕好戲，陪住咁多位嘅成長㗎。嚟到最後呢個 moment 啊，咁啊兩家人咧都有啲嘅感謝嘅説話想同大家講，不如有請洪家嘅代表講先啦。我哋洪家好多謝大家，晚晚食飯都同我哋洪家一齊食。冇錯，我哋洪家精神，見得人，拜得神，唔會失禮人，榮耀長存啊！跟住咧，我哋有請龍家嘅代表啦。好早已經講咗啦，我哋嘅結局唔係 BBQ，而係生 BB 啊！喺度祝大家農家威過龍咁威，三代同堂。嗱，其實一眾演員當中，我覺得咧，阿 Terry 呢刻嘅心情係有少少複雜啊，加少少忐忑啊，同埋唔知點樣形容係咪？不如你過嚟講兩句先，係。哇！你真係好大隻口真係。唔大隻。你收埋埋啊，個腹肌。好啦，你嘅心情如何咧？心情望住呢度有啲傷感嘅，老實講真係嘅，會掛住大家。好啦，得啦，貴，OK。嗱，其實咧，因為咧 Terry 將會以另一個角色啊，喺全新嘅 sitcom《三代同堂》啊，同大家再見面嘅。喺呢一刻，不如咁啊，我哋請埋咧三代同堂一眾演員上台好嘛？有請車婉婉、若曦、Dessa、Gary、何依婷、楊天佑同埋登近，有請咁多位。有請咁多位嚟到我哋嘅台上面，咁啊喺呢個時候咧，亦都請咁多位咧嚟到我哋中間嘅位置啦。因為咧，我哋台上面咧有一個嘅接棒儀式㗎，亦都要有請咧大龍山同埋根叔代表開心速遞咧，將呢一個愛回家嘅家的鎖匙咧係交俾我哋三代同堂嘅車婉婉同埋吳若曦。好，開始傳送啦，我哋個聖火。我哋兩位咧去到將呢一個開始慢慢傳送啦。家的鎖匙交俾根叔同埋大龍山咧，交俾我哋三代同堂嘅車婉婉同埋吳若曦嘅，係傳承落去我哋。我而家將呢條鎖匙交俾你哋啦。嗱，其實咧家的鎖匙係有寓意嘅，即係代表住咧係咪啊？家的鎖匙係入屋啊嘛。預祝啊就係三代同堂同樣入屋啊，大受歡迎，大家繼續煲劇。咁當然啦，呢個家同埋愛嘅精神咧，傳承落去，傳承到去三代同堂。係，咁喺呢個時候都要訪問下婉婉同埋 Jenny 啦。咁嚟緊咧，緊接住咧做我哋嘅三代同堂，有啲咩期望先？我都希望可以將呢個愛同埋家嘅感覺繼續延續落去，希望大家都可以繼續多多支持我哋嘅。係，婉婉咧，首先多謝愛回家嘅粉絲，多謝好有使命感嘅一刻，頭先忍唔住個水煲爆爆地。係咁啊！大家咧真係要記住留意住，因為嚟緊咧新嗰套嘅《愛回家之三代同堂》咧，就會喺下個星期一緊接住8點至8點半播放，大家記得要多多支持。多謝大家，拜拜！三代同堂嘅團隊。